好啦，無論大家呢由5號出口或者係 E2出口出到嚟呢，大家都係好容易就望到呢個賽格通訊市場嘅經濟大廈。今日呢，我就攞咗兩部機喺身，兩部手機上嚟俾阿新錦達阿鄭老闆去睇下咩事啊！睇下兩部機係需要維修啊，維修價錢平唔平啊？又或者維修到唔到呢？咁就要嚟揾阿鄭老闆了解一下啦。咁鄭老闆就好簡單嘅啫，嚟到賽格通訊市場嘅經濟大廈，右手邊呢條巷行入去，咁啊第二個攤檔呢就係啦。好啦，咁啊，我哋就嚟到新錦達手機維修。阿鄭老闆你好，係車先你好，係。今日又嚟想揾你幫下手，有兩部手機，要你研究下睇下咩事。好啊，冇問題。我呢部蘋果10 Pro 啊，14 Pro 啦嘛。蘋果14 Pro 個屏幕壞咗，呢個入咗水。呢個入咗水，個屏幕燒咗啦。入水？呢個屏幕入咗水，然後燒咗啦。而家就換個新嘅屏幕上去。而家換咗上去，又顯示出嚟。我而家等緊咩？等我開機。等開機。係啊。呢部7P 個應該電池壞咗，換舊電池。哇！個手指甲好勁喎。係啊，呢度換舊電池就得。嗰個電池中咗啦。嗰個電池已經肥咗啦，大肚咗啊。係。而家換嗰個新電池上去開到機就 OK 啦。唔怪得開唔到啦。而家成日叉，佢有時叉壞咗嗰個電池。成日叉會壞嘅。嚇？成日叉。你唔好成日叉，嗰啲成日叉嗰個電池去叉，最都係中咗。呢個係嗰啲原裝，呢個係嗰隻原裝電池。有好嘅片啊，係嘛？我睇下接唔接到機先。你聽我知道我部機都影埋嘅，影啊！我帶我一齊影，有㗎。有冇影到啊？我影到。我想睇下裏邊係個點樣啊！開到啦。咁電池壞咗啦，換電池就得啦。係。呢個就係你個電池。你嗰隻小米嗰隻電池。嚇？呢個電池就係你嗰隻機嘅電池。我個機嘅電池啦，冇壞㗎。冇。你要買啲新嘅。哦，呢個係新㗎。係，我未裝上去。哦，你仲未換上去？我以為你。等緊嗰個屏整好先換上去。哦。係。呢個就係嗰個曲屏嗰個。係啊，曲屏嗰個電池，原裝電池。哇，咁闊嘅咩？大佬，你個新電池頭幾次一定要用到冇電到插電㗎。係啊。頭三次。係用到5%再插到100。咁樣先襟用。明碼知唔知？而家正常用啦。而家可以用到啊，冇問題啦。呢啲全部都用到。呢個電池大肚咗啦，將個價位拆出嚟。呢個係溶膠水嚟嘅。呢支神仙水啊！神仙水。有呢支黐膠紙㗎嘛，之前嗰啲。係。之前佢後邊有黐個膠喺度。依家就滴嗰啲神仙水。神仙水將佢啲膠溶咗，佢又掹咗出嚟。哦。後邊有電池膠。你啲新電池後邊都係電池膠嘅。啲電池通常用年零嘅啫。用2年都冇問題，只不過用咗個壽命慢慢老化咗啦，就冇咁襟用。年零嘅咋？年幾啦？2年吧。冇咁唔夠2年，1年鬆啲咯。係啊。但係佢咧好快 drop 得好快啊，捱唔到一日啊。即係我哋而家成日玩機啊，成日攞部機喺度喐下，佢半日幾都冇電嘅。係啊。
好快，又要再叉。全部都亂晒。呢個電池全部都攣晒啦，變晒形㗎啦，哇！空晒㗎啦。係啊，你啲原裝又好啊，嗰啲兩個一比啊，係啊。開個屏喺度烤膠，烤完就撈㗎。咁耐烤得。一個你趕住時間走啊！係啊，趕住走啊！我呢個兩個爭上去攞，應該差唔多。供電池好快。你個螺絲喺度。呢台搞掂，仲有一台爆屏公平充電池。呢台係乜嘢咧？攞 SP 老款嘅，都係蘋果。烤屏。得啦，OK，呢個得啦。得啦得啦，係。哇！師傅隻指甲啊，好用過刀片啊！我哋換呢啲全部都係快速換。咪有好多人唔中意擺低部機嘅。係啊，有啲啊隱私係啊，係啊，佢中意睇住你拆，睇住你裝。不過有啲要烤膠就冇辦法，一定要攞烤。呢啲係快速計，好快。新幫襯嗰啲通常都會係咁噶啦，幫襯慣嗰啲咧就會等掉低喺度噶啦。喂，呢個又係換電池，換電池換屏幕都爛咗。屏幕都爛。係。啲屏幕都全部都爆晒啦。哦，係喎。爆晒屏幕啦。係啊，係跌咗啦。OK。係啊，將個成個換咗佢。哦。都係呢支咁嘅膠水，神仙水真係犀利。呢啲神仙水用唔晒啊！你用咗呢啲全部鼓包啦，起晒啦。啲液體衫。你坐啊！你影唔到你㗎，唔使驚。就算影到你，我都剪咗佢。呢啲之前都係嗰啲國產電池嚟嘅，板成嗰啲國產電池嚟嘅。我而家攞嗰啲原裝電池俾你。係啊。我呢個唔係國產電池啊，都係。都係原裝電池嚟嘅。原裝電池，兩個都係原裝電池。兩個都係原裝電池蘋果嘅。即係硬嘅，硬身㗎。係。有粒保用㗎，一個月有問題我拎過嚟換新嘅俾你。而家將屏幕嗰啲螺絲裝到新嘅嗰邊去，一返回電。佢即係呢個爆屏係爆面頭嗰塊玻璃用。唔係成個爛晒啦，佢呢個排線入邊嗰唔係呢個排線要裝到新嘅嗰邊去。哦。呢個鐵片要擺到嗰邊去。呢就係嗰個鐵片就係個卡位。個卡槽。係。馬上發。好眼啊你，眼水好好。換多咗。仲未得㗎，為阿師傅。趕住走啦！貓膠咁老。唔係話聲音，唔係電話喎。打電話問。係你吹師傅。已經係差唔多啦。咁鬼耐啫，整塊膠片。我而家去攞。
啊，好，这个，好。是吗？他一年也就回去一次。然后他就深圳也买。OK， 而家就裝好啦。嗰啲就唔使黐膠水喎。蘋果唔使黐膠水啊，佢係卡到啊。哦。佢係呢啲卡咗啊。哦。所以佢淨係靠。底都有膠。係都有膠嘅，你冇膠嘅話，佢有聲音嘅。所以好似以前嗰啲舊三星機咁樣，靠下邊嗰兩粒螺絲。係。蘋果機都係咯，全部都有，下邊都有兩個螺絲啊。哎，哇！咁快又搞掂啦，好啦，幾快脆。好。
呢個就係嗰個曲屏嗰個機啦。係啊，啱啱換好屏。哇！啱啱換好個屏，哇！好靚喎個屏。而家阿佬換咗個新電池換上去，呢個舊電池。哦。而家換咗新個電池上去。係原裝啊？原裝係。電池你俾翻我。我等下俾翻你啊。暴力測試，嗰啲膠咧黐得落好鬼實㗎。有啲研究黐喺嗰度。係啊，嗰啲膠真係。你下次你將下手提電腦，如果拎過嚟嗰個細問題嘅，冇使錢。係啊，你話如果係嗰啲甩隻膠甩咗出嚟，超骨啦，膠我又唔使錢。唔係嗰塊嘢都粒粒突突咯。到時你影俾我睇。係啊，抌咗啦。你但係唔係，到時你錄個視頻俾我睇。影視頻俾你睇。係啊，你翻到屋企啊，將個舊電腦嗰個影低俾我睇，錄下視頻俾我睇。哦，係啊，有得慳就慳啦，而家還錢咗嘛。係啊，我知唔係嗰個嘢咧，就算我換咗電啦，可能都粒粒突突咯。我就想連個底都換埋，又唔知有冇咩啊？我睇下到時條件頂唔頂得到啦。呢個電池膠。肥咗，有少少肥。就係用咗1年鬆啲咁多啫。我哋正常用喎，即係用到冇電，用到冇電就叉，唔使叉24小時㗎。呢塊叉，呢塊叉，你成日叉腫咗啊嘛。哦。呢啲快本身你個充電器就快叉嚟㗎。係啊，快叉嚟㗎。快叉你充2個鐘就夠啦。係。你如果一直充，佢就一直喺嗰度彎行。係啊。所以冇問題，不過嗰啲壽命會慢慢縮細，縮短咗。因為捱唔到一日，我有時翻工咧，去到3、4點已經5點鐘左右就冇10幾點啦。係啊，因為就捱唔到一日咯。呢條片係你定係你？我朋友啊。哦，可唔可以俾我？嚇？可唔可以俾翻我呢條片啊？你去 YouTube 睇 ，YouTube 睇就得。你去 YouTube 睇 ？YouTube 有啊。我會上 YouTube 嘅。我發俾你，我發俾你。你發俾我，係啊，俾我老婆睇啊。我要發 YouTube 俾你。係啊。有時你同阿春日哥關注一下，呢朋友關注。係。我嗰片剪好咗啦，我發俾你。好啊。你一手睇下點炒。係啊，佢有興趣知啊。佢都有步驟，我諗都就嚟打柴嘅部電，都係用咗1年。其實呢個1個月有問題，你到時拎過嚟我同你換新嘅。好，唔使咩保養嘅，直接換新嘅，一般都冇事。如果用翻原裝電，唔應該有事嘅。呢個原裝點解？係咯。所以有時啲新機新年前，我哋頭幾次保養得好，佢就襟用好多啦。之後我哋買過嚟嗰啲電有時有電㗎嘛，我哋成日走去中途去充，冇中途去充，跟住要攞5，差唔多關機就差到100咁先好。呢個大鏡頭。我朋友打就攞部大摺機過嚟，個大摺機屏幕大屏細屏都壞咗，差5華為嗰隻大摺機，啱啱叫我出咗冇幾耐嘅喎，嗰啲機分得太大力啦，所以我唔中意嗰啲摺機。個屏幕1000幾蚊攞貨。係啊，好貴啊嗰啲。前兩日出咗嗰隻新摺機，個熱度都冇咗啦。舊年出咗隻新摺機炒到好貴，4萬幾。今年2萬幾蚊，買一日就冇錢晒火啦，啞火啦。呢啲牌子一定卡緊。
啲雞啲螺絲好撚多螺絲。我琴日出去蘋果16 Plus 個中文爆咗，出入邊有差唔多70幾多螺絲。哇！有啲有短，有啲有長。你換屏先要拆晒啫係嘛？如果唔換屏，應該唔使拆咁多。換電池都要拆開呢個，因為個電池排線係下低嘅。哦。因為呢隻機主要係影相清。這裡非常清楚，OK 啊。哎，走啦！非常 OK 啊。那好，可以車。我係為咗食少，即係食少。大佬，你試下，我先同你黐木。係啊，啲原本啲邊邊角角全部都要試下，試下喐唔喐到。係啊 ，OK 啦，冇問題。我而家同你黐木。先生，1樓 F09，你走進來。1樓 F09。扶手電梯這裡進來就是了。好，好。哇，部接機就接機過嚟啦。呢超熱身嘅。呢張蛋係邊？你等我而家同你黐嗰啲膠先啊。拎出嚟，黐咗嚟都炒。而家可以用到啦，有靚靚地。好，搞掂。